去到2025年11月15號六福珠寶嘅賽事日，今日睇一睇尾場第10場嘅賽事。呢場睇翻隻10號嘅英俊飛區啦，都係之前貼過嘅馬嚟嘅。咁呢場呢，有好多隻馬都一樣喺第1、1、3場次對壘過嘅，包括幾隻主要嘅對手啦，火焰閃爍、幸運派彩同埋美麗星辰。咁睇翻呢一場呢個頭段個段速呢，就係24秒，咁係快過標準時間半秒啦。第二段呢22秒36都係快過標準時間超過半秒啦。第三段同埋末段呢，就係接近正常嘅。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呢，我哋睇到隻英俊飛區同埋幾隻內欄嘅馬呢，末段呢都係俾人過晒，頭幾名嘅馬呢都係喺外邊衝嘅。咁而且呢，就啱啱就換咗冬草，睇翻跑馬地同埋沙田嘅情況呢，佢哋都係跑咗 C 同埋 C+3欄先嘅。咁3個賽事日裏邊呢，時間都係比起未換草嘅時間慢好多啦。咁但係去到呢，上星期三跑馬地跑翻 A 欄嘅時候呢，又變翻乾快地嘅時間喎。咁當日呢，9場賽事入邊呢，有5場嘅頭馬都係3檔以內嘅馬贏嘅。咁除咗呢個因素之外啦，都要睇到係內碟嘅馬呢先有機會贏嘅。咁如果個情況呢係好似上星期三一樣呢，跑翻 A+3欄接近全闊嘅跑道呢，咁都係有理由相信呢內欄係比較有機會嘅。咁所以都係會揀翻一啲可以擺到喺前嘅馬啦。咁如果聽日呢都係繼續有26倍 win 同埋9倍 place 呢個賠率嘅話呢，我覺得10號嘅英俊飛區呢就係相當抵博嘅。